去希臘咧個感覺比較特別，咁啊所以想拍一段片咧分享俾大家知。平時咧我去完啲國家咧就啲體會啊同埋啲感受自己享受嘅啫。咁咧首先咧我就喺 Albania 咧坐12個半鐘頭巴士咧就去咗 Meteora 嘅鎮嘅。咁嗰度出名咧就係一啲山上邊嘅修道院啦。過關嘅時候咧，我用咗2個鐘嘅。佢哋要分辨呢一本 passport 係香港，就佢哋一知道之後就快好多啦。喺嗰度瞓咗一晚啦，第2日咧就出發上山去睇嗰啲修道院。咁係真係幾特別嘅，佢喺一個岩石上面啦，就有一個修道院，非常之特別。咁東正教嗰種模式啦，同羅馬嗰種教堂係唔同嘅。佢哋嘅距離話又唔係好近，又唔係好遠嘅。咁要行路咧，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啦。啱得意就截下順風車，咁啊截咗2程，都慳咗好多腳骨力㗎啦。下午嘅時候咧，咁啊上巴士就出發去雅典，到夜晚8點鐘左右咧就到雅典㗎啦。咁啊行到去個 hostel 大概10分鐘到啦。咁去到樓下嗰陣時都驚驚地啦，好壓喎，地方又污糟喎，又暗喎。跟住入到去個 hostel 搭嗰啲 lift 咧又舊啊。我 hostel 喺5樓啊。架 lift 到咗要拉開門行入去，跟住你係見到啲門啊，每一層咁樣經過你都見到嘅。入到去 hostel 嗰度啦，仲要好大陣煙味啦。去到我個床位咧，係床都未準備好嘅，冇 staff 喺門口啊！你可以想像到個價錢係幾相宜啦。話職員喺個平台度覆返我就話會有 staff 上嚟執房㗎啦。咁我出去食嘢先啦。咁啊3個鐘頭之後11點啊，夜晚11點鐘翻上嚟。咁啊當然原封不動啦，啲嘢冇變過啦。大概3-4個字啦，咁啊開始有職員上嚟啦，粒聲唔出喎。我問佢做乜嘢啊？佢話幫我執床。咁我話你唔使啦，我已經揾咗另外一個 hostel 㗎啦，你幫我做 cancel 得㗎啦。咁啊去咗一個真係幾遠嘅 hostel 啦，12人房。咁我咧就瞓11號房，11號床，下格床嚟嘅，全院滿座。咁啊，其實參觀雅典咧就唔係好多特別嘅地方嘅啫，最主要都係要去個神殿啊，去啲 Old Town。其實就冇乜必要留太耐嘅，等船過去一個島咧 ，Crete 一個鎮叫 Chania 嘅。我凌晨嘅船啦，坐咗7個鐘，咁啊凌晨12點，跟住去到就7點半咁上下。個 town 亦都好細嘅，好 accessible 嘅。咁啊，周圍去揾下有冇啲租啲電單車去揸下粉紅色嘅沙灘嚟。我諗住租架 scooter 咁樣過去啦。臨簽約嗰陣時候，佢就話：如果你去嗰個沙灘，唔可以揸 scooter 喎，因為個 CC 唔夠嘅。單程都2個鐘喎，仲要上 highway 喎。咁我俾佢大一大啦，咁我就租咗架私家車。歐我個 budget 都好多嘅，咁啊，梗係踩進去啦。咁啊，呢個粉紅沙灘真係好靚，水清沙幼，真係粉紅色嘅。啲水咧，你行到好遠咧，都係好淺水嘅，啱一家大細去嘅。啲水清到係，啲水去到膊頭咧，你仲見到啲腳趾咁清嘅。不過咧就有啲凍，咗嗰度大概1個鐘左右啦，車錢都唔使俾啊。Google Maps 有啲咩沙灘我就走過去望一望，有啲喺山崖下邊啊。其實好多都係要揸車先至去到嘅沙灘嚟嘅，揸車去係好應該嘅喎。跟住夜晚翻去 hostel，咁啊煮咗個晚餐啦。咁一路食嘅時候，一路同嗰啲住青年旅舍嘅人一齊喺度吹下水啦。佢話之前嗰晚咧有個人咧打鼻鼾好勁喎，佢話半夜3更咧拍醒佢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打側瞓啊？咁樣，即係你住得呢啲嘅話咧，你
冇得要求咁多啊，因為咧，你話啲人開音樂大聲，講電話大聲咧，你可以叫佢細聲啲，佢控制到嘅。鼻鼾聲其實控制唔到嘅，咁你拍醒人做咩啫？自己頂唔順就自己諗方法啦。你俾得起呢個價錢同人哋 share 一間房，你要 expect 到係要忍受嘅。第二日就喺餐裏邊咧行咗轉啦，比我想象中好嘅 Kenya 呢個地方。咁啊，你見到我喺度彈下吉他，其實我借人哋嗰啲賣藝嗰啲吉他玩下嘅啫。咁同佢吹咗幾句水。嗰度亦都好多 tour 嘅。咁啊，有啲 boat trip 去睇日落，或者去睇周邊啲沙灘啦。咁同埋有啲馬車可以騎下啦。等到夜晚就搭巴士去另外一個鎮，2個鐘頭巴士嘅啫，好快。咁成個島其實都唔細嘅，講係講一個島仔，但係其實咧就係香港嘅8倍啊！你諗下係幾大？夜晚就8點鐘到啦，咁班船咧就凌晨4點鐘嘅。咁我冇特別租夜晚住嘅地方㗎，喺街嗰度揾咗個地方整頓下自己啊，跟住就打橫瞓㗎啦。我真係好瞓得㗎，任何地方任何時間我都瞓到㗎。我而家諗翻起嗰個地方其實唔係好理想嘅，但係我都瞓到。凌晨3點鐘咧就去到碼頭度等啦。4點半先真正開船嘅，咁我一上到船就揾到個位就即刻瞓嘅啦。瞓醒7點半就到咗呢一個島 Santorini， 面積咧就好似香港島咁大嘅啫，揸電單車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所以咧我就租咗架 scooter 3日半嘅，咁啊價錢都非常之相宜嘅。咁同埋呢度入電單車油亦都好平啦。我嚟同埋走都係呢個地方，咁我直都喺呢度攞車還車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，慳咗一程要出翻去嘅錢嘅。咁我亦都恃住有車啦，住咗一間比較遠嘅 hostel 啦，唔係民宿嘅，10床嘅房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亦都好偏遠，而家咧亦都唔係旅遊嘅旺季，咁所以咧嗰間房得我一個人住嘅啫，非常之好啊！廚房有廁所啦，我就恃住自己有架 scooter 啦，咁就去咗呢個島嘅好多個沙灘啦。我幾中意呢個地方，呢一個島添嘅。但係咧呢度有好多我哋想像中嘅希臘啦，好多藍頂白牆身嘅屋仔或者教堂啦。呢度最出名咧就係個日落。任何一個向西嘅地方咧，你望個日落咧都係好靚好正嘅。我就喺呢度留咗4日，咁啊當然有去最出名嗰個 Oya 嗰度睇日落啦，好靚。個太陽咧照落嚟嗰啲光咧，打落去嗰啲藍白色嗰啲屋啊，睇住嗰個日落進入咗喺海入邊咧，嗰啲顏色啊、倒影啊係同其他地方唔同嘅，因為咧佢嗰個海咧好大好靜嘅，咁睇落去嗰個日落咧亦都好靚，因為嗰度啲雲啊同埋啲霧咧係好少好少嘅。呢度最高嘅山頂嗰度睇日落啦，亦都有去最南嘅燈塔嗰度睇日落啦。3個都唔同嘅 feel 嘅，咁啊好值得去睇。咁亦都係揸 scooter 嘅好處嚟㗎。咁我中間見到啲咩景靚，我就停埋一邊影相，影完又開翻車走啦。咁但係唯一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真係有啲危險，唔係其他車嗰啲危險啊，因為條路咧吹得海風多啊，嗰啲路咧係好跣嘅。到講體驗啦，呢度啲人真係好到不得了啊！尋日啦，咁我就
其中一個鎮仔嗰度咧就經過啫，有個 waiter 截停咗我，傾咗幾句，咁就拉咗我入去話：我請你飲杯紅酒。咁啊，佢最後真係請我嘅，冇收我咩錢嘅。咁啱嗰日咧就有一台客咧就係講廣東話嘅，咁啊已經喺美國50年㗎啦，咁啊好好傾，好好人嘅，咁啊同佢哋傾偈。咁希臘咧，我特別中意呢一個島嘅Santorini。咁啊，佢除咗住係貴之外咧，其他嘅消費唔係特別貴嘅。咁啊，包括食啊，或者你去一啲 pub 啊咁樣咧，都唔係特別貴嘅。咁咧，因為咧我就係 control 自己嘅 budget 啦，咁我好多時咧都係自己整三文治去食嘅啫。咁但係咧呢度嘅海鮮啦、kebab 啦、甜品咧都好出名嘅。其實有幾間都非常之好食添啊！翻去 hostel 嗰度啦，個 host 好人到咧，我俾支啤酒佢，諗住 share 俾佢飲啦咁樣。哇！佢攞多2罐出嚟啊，同我 share 埋。share 完之後咧，仲話：喂，出去，我帶你落 pub 咁樣，去見識下都好啦。2、3間感受唔同嘅 pub。感覺非常之好啊！如是者咁，佢請咗我2晚添嘅，我都唔係好好意思，我話埋單佢都唔肯嘅。咁啊，去到今日啦，要離開啦。咁我亦都係搭夜晚嘅船走，咁所以咧，我揸住架車都周圍去咗幾個地方啊。坐低飲杯咖啡，呢間咖啡咧又係我冇預計到嘅。我求其喺度望下，跟住個 waiter 走出嚟，好飲嘅啲咖啡，入嚟啦，咁啊傾咗幾句偈，咁啊叫我入去，咁我泊低咗架車就入去啦。啲咖啡真係幾好飲嘅，偏貴咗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嘅。佢仲請咗我食咗個 cake，好好食。咁啊總括嚟講咧，希臘呢個地方咧，可以嘅話咧就唔好跟團。因為咧跟團嘅話咧，佢只會帶你去雅典同埋2個近嘅島嘅啫，最多2個嘅啫，分鐘得一個島就係我而家坐緊呢個我最中意嗰個島啦。咁但係就會 miss 咗最南嗰個大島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自由行，最好咧就帶埋你個 partner 嚟，呢個地方好浪漫嘅。我拍呢段片咧，就係因為我其實真係好中意希臘呢個地方㗎。如果你都想知道我邊度租車平啊，或者邊幾間餐廳我食過覺得平靚正啊，又或者你對我嗰個 hostel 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PM 問我嘅。或者咧，如果你有啲朋友咧打算去希臘去玩嘅話咧，咁可以 share 我呢個 video 俾佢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 PM 我問我一啲 details 嘅嘢。